第二部分咧就係點樣去淥嗰個菜，同埋就係做翻嗰個汁醬嘅。咁而家咧就介紹下材料先。咁呢個咧我就係買咗小棠菜啦。咁呢個係糖、胡椒同埋肉桂。咁呢個就係剛才頭先做嗰個沙律醬。咁就有啲鹽啦同埋油。淥菜咧我就好少落油，咁鹽咧都好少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因為我係就一啲朋友咧係唔中意炒嘅，即係佢唔中意炒菜啊，咁所以咧就但係又點樣去淥菜嘅時候，即係唔會話個肚谷咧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就係要落呢啲肉桂啦，同埋呢個黑胡椒嘅，咁我就落到啲水度，就等佢咧就係滾起佢，得啲水咧就係好辣嘅而家，咁仲係加翻啲糖啦，同埋咧就要落埋鹽落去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唔使再炒噶啦，就咁樣淥咗佢，咁我哋就可以上碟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呢度就唔可以話淥到佢半生熟嘅，因為我唔再炒啦嘛。咁所以咧就係一定咧就係淥佢耐些少，去撈起啦。咁佢撈起咧，頭先佢有埋晒調味，咩都有噶啦，喺晒嗰個水嗰度噶啦。咁我將佢停咗落嚟咧。攪咗落嚟啦，呢度仲有好多胡椒嘅。咁呢個沙律醬咧就好多用途嘅喎。佢除咗係食呢啲菜淋落去之外咧，仲可以搽麵包啊，或者係放落啲水果盤嗰度咧，咁好有用嘅。咁中意多啲汁醬，佢因為好香好好食。頭先我試過。咁呢個咪搞掂咯〜